近日，中美關稅戰戰火再次點燃，觸發美股暴跌。同時，美國地區性銀行暴跌以及加密貨幣崩盤，所有嘅跡象都反映而家金融市場蔓延嘅恐慌情緒。10月16號，恐慌與貪婪指數甚至跌至23點嘅極度恐慌水平。咁恐慌與貪婪指數究竟係啲咩呢？點樣係透過佢分析市場嘅情緒，協助投資嘅決策呢？大家好，我係節目主持 Yumi， 歡迎收睇小富資訊情報科。今集等我哋講解下市場嘅情緒指標，恐慌與貪婪指數。無論喺機構投資者定係散戶，咁市場上每一個投資決策都係由人嚟到去做決定㗎。咁所以啦，市場上每一個走勢，除咗宏觀經濟、投資數據之外，心理因素都佔據相當重要嘅部分。恐慌與貪婪指數係由美國知名媒體 CNN 喺2004年編定嘅指標，用嚟衡量投資者對金融市場嘅集體市場情緒。嗱，呢個指數啦就將市場嘅情緒分為兩個嘅極端，一個係恐懼，另一個係貪婪。指數由0去到100，咁反映翻市場極度恐懼、中立、貪婪、極度貪婪嘅情緒。咁同股票指數以多隻成分股嘅股價表現直接組成係唔同㗎。咁大眾嘅心理咧難以係直接量度，甚至係量化。咁所以咧 CNN 係透過7種替代指標嘅表現，全面量化市場嘅心理。呢7種嘅替代指標分別就係1、市場動能。市場動能量度標準普爾500指數以及125日移動平均線嘅相對強弱指數。當大市指數持續拋離移動平均線嗰陣，反映翻投資者對股票嘅前景樂觀，甚至去到貪婪嘅程度啦。2、股票價格強度。股票價格強度量度紐約證券交易所上市嘅股票喺過去52個禮拜入面創新高以及創新低嘅股票數量。咁當市場係出現貪婪情緒嗰陣，往往就會同時捧高多隻嘅股票，造就多隻嘅股票創新高。咁相反，當市場出現恐慌嗰時，投資者嘅集體拋售就會同時造成大量嘅股票創新低啦。3、股票價格寬度。股票價格寬度量度股價上升股票嘅總成交量，咁對比股價下跌嘅股票總成交量。當上升嘅股票嘅總成交量過大嗰陣，咁就表示市場嘅貪婪心理，資金反覆追捧；而當下跌嘅總成交量比較大嘅時候，咁就反映市場恐慌嘅心理，投資者急於拋售離場。4、認沽認購期權。咁除咗買入或者係沽出正股，投資者都可以選擇進行期權合約，直接押注股票嘅後市走勢係升啊定係跌。而認沽以及認購期權嘅未平倉合約數量，都反映咗投資者對後市嘅評估。5、市場波動性。市場波動性指標由芝加哥期權交易所波動率指數 FIX 以及50日移動平均線嚟到反映。咁當市場處於恐慌嗰陣，市場價格將會反覆波動。6、避風港需求。當國債嘅表現比股票好嘅時候，咁反映資金會湧入比較安全以及低風險嘅避險工具上面。避險需求反映市場正係處於恐慌嘅狀態。咁相反，當股票表現高過國債嘅時候，咁反映市場資金流入較高風險嘅資產嚟到追逐較高嘅回報啦。7、垃圾債券嘅需求。債券分為投資級別以及垃圾債券級別。喺債券市場，垃圾債券嘅意思並唔係毫無價值嘅垃圾，而係指信貸級別比較低，因而係需要承擔違約風險嘅債券。而呢啲債券嘅回報率亦都係相對投資債券為高。而而家投資債券同埋垃圾債券嘅回報率息差，反映翻而家投資者係唔係願意冒險獲得更多嘅回報。當市場恐慌嘅時候，資金湧入投資債券，兩者嘅回報息差就會被放大啦。巴菲特曾經講過，
別人恐懼時我貪婪，別人貪婪時我恐懼。當市場處於極度恐慌或者貪婪情緒嘅時候，往往股票係處於過度拋售或者過熱嘅過度反應之中。所以市場大眾心理往往提供另一個維度嘅分析，輔助我哋做好部署。所以投資者喺使用任何嘅指標作出分析嘅時候，都需要了解每一種嘅指標限制。恐慌與貪婪指數主要係以股票市場嘅表現作為分析目的，因此未必適用於其他資產類別嘅，例如係黃金或者加密貨幣。另外，恐慌與貪婪指數主要係以7種替代指標嚟到組成，所以唔係每一隻替代嘅指標都有預測性。而隨住時間同埋市場結構改變，當初設計嘅市場預測力都有可能係改變㗎。喺2024年一份嘅學術研究表示，喺2011至2020年，恐慌與貪婪指數對股票有較強嘅預測力。然而由2020年開始，預測力就開始變弱啦。而同時指標對於投資黃金嘅回報亦都係冇預測力㗎。而其中量度市場波動性嘅波動率指數 VIX 對股票回報率亦都係冇預測力㗎。恐慌與貪婪指數係提醒市場投資者進行投資決策嘅時候，唔單止係只要考慮經濟或者個股嘅表現㗎，大眾市場心理都係其中一個重要嘅考慮。今集恐慌與貪婪指數對大家有啲咩啟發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今集嚟到呢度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老虎證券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